收到，公安收到。我有講嘅，我冇喐到手，我有嗰人過嚟行嘅，過嚟行。收到啦，公安。中國共產黨係幾衰㗎？講咩冇問題？但係我提醒你，如果你其他人咧有冇問題，你唔使恐嚇我，我知道你哋啲公客23條我未落㗎，冇客人喺度。你走開啊！冇人講粗口。我係講粗口丟你老母！你拉我！講粗口係咪違法㗎？粗口唔係違法嘅差人，你傷我粗口丟你老母！你拉我！講粗口係咪違法㗎？粗口唔係違法嘅差人，你傷！你拉我！講粗口係咪違法㗎？粗口唔係違法嘅差人，你傷人公安啊！係啊。你睇下你幾公安？我話俾你聽，提醒你，你如果引致呢個現場咧引起騷亂咧，破壞咗呢個安寧咧，係啊，好安寧啊！你繼續講，由頭講一次啊！我驚我唔記得啊，錄低佢啊！我錄低佢，喂，繼續講啊！我錄低佢啊！喂，我驚我唔記得啊！我錄低佢啊！喂，切，阿哥，繼續講啊！我錄低佢啊！喂，講啦，唔夠，喂，我有拎相機又唔講嘅，你恐嚇我啊！你呢啲咪叫白色恐怖啦，哥哥！我唔會驚你㗎，我唔會驚你㗎，我話俾你聽。你即管拉我，你即管拉我，我話俾你聽。小姐，我解釋俾你聽。你叫佢做 banner 擺佢地方，唔好搞咁多兩條站。我唔可以做到呢樣嘢。我唔可以做到呢樣嘢，話俾你聽。咁你而家擺10幾個差佬喺度，佢嗰個 banner。聽我講，我哋警民關係組嘅同事咧喺度調解緊。唔係問題係佢哋嘅，馬 Sir 問題係佢哋引起啊，唔係呢度引起。你而家嚟開卡我啊！小姐，你叫我唔好講嘢啊！講嘢如果有人投訴我嘅話咧，我就要拉啊！解釋俾你聽。我食乜嘢咧？我出示證明文件啊！緊嘢，我提醒你啫。如果你嘅言論咧引致呢個現場咧環境咧個治安受到破壞嘅話咧，可能會幫法嘅。即係提醒你嘅。講句嘢都會拉坐監嘅，多謝你啊，公安！多謝你啊，Sir！講句説話。去周生嗰度搞你會唔會？擺喺個隔離咪而家我話俾你聽，我哋盡量去解決。話我講嘢言論，如果有人投訴嘅，話造成騷亂嘅話，要拉我坐監喎。喂，繼續啊！即係咁解。你冇理由遮住人哋個窗口啊！唔係啊，佢而家我講嘢，喂，佢而家我講嘢，佢都好難啊！擺喺個隔離啊嘛，冇問題喎。聽到啊！我話俾你聽，佢一定會繼續鬧。你而家係度揾人投訴我，拉我上去差館，我唔怕你嘅。如果我講嘢都要拉上差館，呢位公安一定會幫我伸張正義。我話俾你聽，你而家已經構成恐嚇罪。我話俾你聽，你怕我，我唔介意㗎，我唔介意㗎。我哋拍住呢個人好過啦。影我相我唔怕你喎。青年關愛協會個名幾臭，全世界都知。你而家揾咗公安嚟兇我，叫我唔好講嘢。你見關愛青少年啊？而家青少年問你啊，而家青少年問你啊，會咁樣做啦？喂，你恐嚇我哋啦，公安繼續啊，大班出聲啊！有人投訴我就會影響騷亂，然之後要拉坐監啊嘛！請你過嚟拉我，全場人做證，大聲啲講嘢都要拉嘅。而家23條未立法，你已經咁樣囂張跋扈，我話俾你聽，我唔會驚你哋㗎。你好嘢啊！我真係要拍低你上網啊！好勁啊！幾號 number 啊？多遠啊？幾號 number？我唔需要同公安冷靜，你呢啲絕對係大陸派嚟嘅公安，你唔鬧佢拉橫額，你話我講嘢大聲，可能會構成
身上冇 number 嘅，佢身上冇 number， 冇啊。佢膊頭有嘅。SKT 嘛冇啊。冇 number 嘅阿 Sir， 而家膊頭冇 number 嘅。冇 number 啊！喂，阿 Sir 膊頭冇 number。白色衫冇 number 啊！冇 number 嘅。點解而家冇 number 嘅？因為我係警署警長。哦，警務處長啊？唔係警務處長，係警長就冇 number 嘅。咁我講多次。我明啊，英國政府以前從來都冇話冇 number 㗎。冇 number 啦。而家冇 number 㗎。藍色衫先有。哇！真係唔該你啦。我唔驚你㗎。你要拉我啦，我俾人拉慣㗎，拉啦。我大聲講嘢，你都話要拉我嘅，拉啊！大佬睇演唱會都咁大聲啊，你唔去拉？拉我啊！拉啊！你用分貝幾度去音響啊？係啊！我知你哋公安拉人，求其揾個人投訴我就做得到㗎啦，你咪揾咯。唔緊要㗎，青嶼灣愛協會繼續做你嘅醜惡嘅言行舉止，我唔介意。